Hello， 各位雪友大家好啊！我係 Jason 啊，今日咧又嚟到咧廣州呢個融創茂呢個滑雪嘅地方啦。咁啊睇一睇而家個地方嘅而家變成點樣先啦。咁樣就而家今期興嘅呢隻卡皮巴拉又叫係啦。咁啊變咗做呢隻團喎。咁啊上邊都會有嘅。咁啊同埋咧而家有企鵝仔睇啦。咁啊琴日影咗俾大家睇啦。咁啊而家呢個雪況咧就呢個人流嚟講咧就其實而家10:50啦。咁啊冇頂門㗎啦，但係人咧其實都唔算多，還可以。咁我哋晏晝再睇一睇咧人多唔多啊？因為咧始終室內滑雪場啦，大家最在意咧就係人多啦，同埋個雪況如何嘅。咁唔講咁多，我哋而家上去睇一睇先。咁啊，如果大家想睇企鵝仔嘅話咧，就入門口咧轉左啦，入去呢個魚雪區啦，見得到前面好多櫻花嗰度咧，其實就係企鵝仔嘅地方啦。咁啊〜我哋咧就比較少入去魚雪區啦，除咗睇企鵝之外啦，咁啊通常就淨係咧而家經翻呢一邊咧，呢個南牆呢條路咧就過去高級道嗰度咧排翻個車 lift 啊，因為呢度啲雪咧係比較好行嘅，所以咧雖然兜少少路啦，但係咧行起上嚟咧會舒服過喺呢個小紅道同企鵝道中間嗰條路好多咯。哇，掂啊掂啊掂啊！而家10:50啦。呢邊係未有人滑㗎，未使排隊㗎，因為我相信咧，大家都仲係滑緊雪道嗰啲面條雪嘅。咁我哋上車 lift 再同大家講。咦，我哋而家今日見得到咧，嗰個蛇道有開翻咯喎，可以陣間過嚟玩下咯喎。咁啊，呢度仲加翻條拉鏈蘑菇啦，上邊氣墊床都充咗氣咯喎，哇！咦，掂喎！即係琴日熱身，今日過嚟玩呢個老虎道係完全正確嘅選擇喎。但係我哋都過一過去咧，睇一睇咧呢個雪兔道嘅情況先。唔算人多嘅，不過我哋都遲咗入嚟啦，係啦。咁我哋試一試啦。好啦，其實咧我只係滑咗2轉啦，都未熱到身啦。但係咧已經見得到咧呢一個微碌道啦，已經係超級多人啦。對面咧仲多啊！咁啊，所以咧都唔係好滑到啦。咁而家咁多人啦，但係因為有攝影師嘅，所以咧其實佢哋係逐個落去嘅。咁我哋為咗，因為呢啲都係啲大神嚟啦，所以咧唔知大家識得幾多個啦。咁啊，所以其實佢哋咧都會等攝影師，等條雪道冇晒人之後咧，就做一個最好嘅表演，之後就俾攝影師睇咁樣樣，咁啊影低佢咁樣樣咯。咁所以我哋可以去側邊睇一睇佢哋滑成點嘅。大家可以睇到啦。就下邊有個攝影師喺嗰個位啦，動咗腳架啦。咁咧，所以而家人多咧，佢哋就未落住嘅。咁啊，頭先最多人識個高手落咗去啦。啊，仲有啲高手喺度先。咁咧，人係超級多啦，已經唔係一個可以俾佢哋發揮佢哋carving真正實力嘅人數嚟啦。Jackie 喎！OK， 我嗰個教咗個新班領嗰度個後印都係爭少少。其實咧好幾次我觀察到阿 Carvin 咧，佢哋成日落後印嘅時候咧，因為佢開放式啊嘛，佢上佢開放式咧嘅人咧一學咁樣咧，佢塊板就咁樣撬喎，咁樣撬喎，咁你蹲就撬啦，咁塊板咪轉彎咯。所以咧你要喺呢個姿態嘅時候咧，放鬆嘅腳板底，腳板底又要踩平。咁塊板先至唔會喺正常蹲嘅情況之下就會轉彎咯。佢講完嘢，我都有得着喎，因為咧其實我覺得個後印咧有陣時咧見到我成日跌啦，都係因為咧得翻個板頭有抓地力，板尾就會抓地力。咁我覺得係因為我咧就 twist 到塊板啊。咁啊，突然間咁講啦，我想花2-3轉時間啦去摸索一下咧，就係我個後印可唔可以做到唔 twist 塊板，減少 twist 塊板咁啊？令到佢嘅抓地力高翻啲咁樣啦，咁啊，好，我哋而家見到咧，今日先新開嘅老虎新公園啊，大公園啦，佢特色咧就係側邊咧而家起咗條摩尖喎。嗱，根據雪友同我講咧，個摩尖係今日先開嘅，咁個 feature 咧下邊嘅呢節啦，有飯台啦、大 tube 啦同埋 rail 啦，
之後上少少咧就有個再大啲嘅 tube 啦，同埋有個 boss 嘅。咁啊，最後就有個氣展床啦喺嗰度。咁啊，所以咧而家就過去嗰邊試下玩啦。哇，好勁喎！哦，OK， 兩個 backside boxside。好啦，咁我而家咧上到嚟呢個大公園啊，但係應該就冇得玩啦。但係更加好嘅地方就係可以睇到人哋點樣玩啦，應該會玩得好過好多。咁咧而家咧啱啱咧嗌咗名呢個小朋友出發啦。哇，勁啊！一次過玩兩個 feature， 哇！呢個有人歡呼喎，應該勁啲喎。哇！哇 ！OK， 哇，超級犀利啊！咁啊，既然咁多人喺度咧，咁我都唔喺度玩啦，因為冇得玩啊，佢哋封咗個場。好，而家我想用第二個角度咧，同大家咧睇一睇呢個比賽啊嚇。咁啊，而家嗌咗名啦，一個選手出發啦。一個 boss 50-50啦。OK， 呢個 skip 咗去。OK， 都係個直飛嘅。哎呀，我都好想玩啊！其實我食飯之前咧試咗1轉2轉啦，咁啊都玩到嗰個水桶㗎，所以哇，如果有得入去打個評分都好啊，都好想知啊，係咯。哎呀，點解我啲雪友咧知道我嚟玩咧都冇通知我有呢個比賽㗎？係啦，咁冇辦法啦。咁我而家咧就落去下邊啦，咁啊玩下第啲嘢先啦，因為呢度冇得玩，咁啊喺度睇咧就不是味兒啊！哇，勁啊 ！pass 住咁去，哇！再跳呢個 low pass， 相信大家睇嚟呢度咧都非常之中意呢條影片啦。咁啊，希望大家可以支持啊，因為始終咧滑雪啦同埋廣東話市場咧對於小眾啲嘅市場啦，冇你哋嘅支持咧就非常之難迎來。希望大家可以透過影片左下方呢個加入按鈕啦，加入翻我哋嘅會員頻道啦，支持翻我哋啦，亦都係透過影片上面嘅 FPS 碼咧請下我飲咖啡啦，同埋咧跌到咁樣打傷下都要啦，係咪先？咁啊，希望大家支持啦。咁我哋繼續去片。好啦，個比賽啱啱完結咗啦，佢哋冇用到個雪場咧好耐嘅時間啦，就其實根本上我諗半個鐘至1個鐘就已經完結咗啦，咁所以咧好快手又送翻個場俾我哋玩啦，咁就而家咧就可以試下玩咧呢個老虎道大公園。咁我而家試一試個 boss 先啦。OK。OK。好啦，跳。咁啊，頭先淨係試一試呢個 boss 同埋呢個小跳台啦，咁就可以咧嚟到呢個氣展場咧側邊咧就會有呢個魔氈啊。咁啊，終於咧可以咧避開咧人群啊，因為咧如果有陣時咧融創下邊車 lift 咧好多人嘅話咧，咁就變咗呢一個公園咧，其實就玩得好唔值㗎。咁啊，又要次次行翻上去啦，體力嘅消耗好大啦。咁如果而家咧整咗個咁樣嘅魔氈之後咧，咁就變咗超正啦，因為咧如果當下邊咧突然間好多人嘅時候咧，大家就可以咧唔排到個車 lift 住啦，過嚟呢度玩陣公園練下其他嘢先啦。等到冇一人先，就去玩翻到個微鹿道咯。咁啊，如果人多嘅就直情喺呢個老虎道公園啦，最高呢一節啦，不斷咁 loop 咧，就係最正嘅方法啦。我覺得而家融創咧，即係轉型啦，開始咧 target 公園咧，我其實係非常之中意嘅。同埋我其實喺公園裏邊咧，都見到好多觀眾朋友啊。咁我覺得咧，我啲觀眾朋友應該都幾中意呢個老虎道公園咯。我自己都覺得好好玩啊。但係就需要咧一少少時間啦，同埋少少嘅膽量咧，去再重新去適應翻嗰啲道具啦，尤其是圓咕碌嗰啲啦。咁啊呢一轉啦，既然頭先嗰轉咧就 boss OK 啦，咁啊呢一轉咧就試一試咧嗰條 tube 啦。OK， 好啦，我而家嘗試下個 tube 啦，揾到位觀眾朋友幫我影。好，行唔晒。OK。好啦，咁啊，之前咧嗰個
飯台咧又駁住個水管啦，嗰陣時又未有夾啦，咁啊唔夠膽試啊。咁而家咧就試一試有件夾啦，個飯台後邊都冇水管啦。咁我哋試一試玩唔玩到個飯台先。咁啊，OK， 有人玩緊啦。哇，人哋冇問題啊。咁我咧，我都會喺大概呢個位開始加速啦。Ready 啦 ，Catman。今次係 first try 就成功，我覺得 OK 啊。心理恐懼大過實質上恐怕啦，因為佢其實上到個位都尚算平嘅，但係開頭我走入去嘅時候咧，即係有少少歪啊，好鬼驚入歪咗之後跌落咗嗰啲凳嗰度啊！好彩冇事。OK，thank you。咁啊，而家試一試玩呢條水管啦。咁啊，最大嘅問題就係而家呢條路雖然加高咗，但係都唔夠快咯，所以入個水管好慢咯。嗰條友應該好，我驚撞親佢啫。OK， 第一條唔成功，但係順利解鎖咗第二條。喂，好開心咧！有一個觀眾朋友啦，幫我拍低咗今次試玩呢個咧有新魔氈嘅大公園咧嘅情況啊。咁啊，上面啲招咧都唔係做得好好啦，即係全部今日拍出嚟嘅都係50-50啦。我花咗啲時間咧，佢想練一個咧分 side box slide 啦，不過咧就完全唔入流啊，唔成功啊。咁就好可惜啦。咁啊，而家咧就諗住咧落一落去咧細公園嗰度咧，睇下有冇啲熟悉嘅人啦，請教下佢哋先。好啦，基本上咧我都冇乜嘢練啦，所以咧睇下可唔可以睇下咁耐冇滑小回轉啦，仲滑唔滑到啦？OK， 好似比起以前半年前嘅小回轉，好似都 keep 得到啊！好啦，今日咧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而家迎接緊咧最後1-2轉啦。咁但係咧嚟緊呢一刻咧，我呢2轉咧都非常之珍貴嘅，因為咧我好想咧利用呢啲雪包咧練習下咧地形嘅適應力。因為而家咧成條微綠道啦都係雪包啦。頭先影嗰個小回轉嘅時候咧，大家都見得到啦。其實我係會不斷咁喺雪包上面上上落落㗎。我都未可以做到咧，將2隻腳咧變成一個獨立嘅避震啦，咁樣去避開啲雪包咁樣。所以咧想趁呢個機會咧，最後咧就練埋呢個少少啦。咁我哋就會翻香港啦。咁啊，多謝各位睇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可以 like 啦、share 啦、subscribe 翻個 channel 啦，同埋咧留言話俾我聽啦。你哋覺得咧呢個咧融創咧呢個新嘅大公園咧係覺得有咩睇法咧？係啦，咁好啦，我哋唔講咁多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各位。